而家嚟到哥靈未啊？咁啊，去到一個收費嘅觀賞日出日落嘅最佳景點喎。咁啊，30里拉嘅啫。咁我後日朝頭早會再嚟呢度睇下熱氣球。應該2日我都會盡量點都起身嘅。哇！嗰度仲有得行喎，我一陣行過去先。睇下先啊，哇！睇下先，我喺邊度行咧？應該我諗嗰度。因為我住邊我都唔睇，要睇一睇我先知啊。係咁先。